想整餃子，咁今日咧就預備定啲餃子皮先。咁呢啲雪咧200g 低筋麵粉，呢度110g，啱啱煲滾咗熱水。咁啊唔好一鑊過倒晒水落去喎，慢慢倒啊。咁啊，將啲麵粉搓一搓佢，將啲乾嘅全部都要搓晒落去。咁啊，搓成佢一嚿，咁啊擺翻佢30分鐘，擺咗半小時。呢個份量咧，應該咧就夠做20塊皮嘅。咁就將佢咧搓成一個圓餅先 ，roughly 將佢分做4份，咁每份咧就捲起佢，將佢就再分做5橛，1橛、2橛。咁然後咧就大約咁啊 size 一塊咧就差唔多噶啦，為免佢黐埋咧，就可以撒少少 cornstarch 呢個粟粉上去，咁啊搞掂啦。專業嘅熟手咧就搓得好快嘅，咁佢真係可以咁樣一路碌啲棍一路轉下就成塊圓。咁我哋好日都唔玩下，咁就剔少時間啦。咁其實咧都係不外乎咁樣捽下佢，咁啊擰一擰佢又捽下佢，又擰一擰佢又捽下佢，咁佢就會圓圓地嘅。咁做到好圓嘅就要練多啲啦。我哋呢啲間唔中玩下嘅，咁你好難要求到好圓咯。當然啦，你做餃子你話喂唔想咁嘥時間整皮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出邊街市有得賣㗎啦，你可以現成買啲水餃皮。咁但係自己整好玩啲嘛，成功感大啲咯。你中意啊，你喜歡嘅咪就可以買咯，買都冇所謂嘅。咁去到一塊即係有4寸到闊咧。差不多嘅，咁啊20塊皮整好晒，咁啊聽日先用，揾少少 cornstarch 墊喺個底，唔好俾佢黐，鋪晒上去。嗱，其實呢啲皮咧，你整好咗，如果你話唔用住咧，你可以擺冰架得㗎。不過但係咧要解凍咯，咁同埋就係要即係皮與皮之間就要揾啲 cornstarch 啊，咁樣就隔一隔佢，就驚佢黐埋啫。揾保鮮紙包住佢，擺個雪櫃，我聽日先搞啦。琴日就整好咗啲餃子皮。琴日就冇講清楚，我整呢個餃子咧就唔係水煮嘅，就會係煎餃嘅。煎餃咧就會用滾水去開啲麵粉做皮。咁至於個餡方面咧，其實又可以用好多唔同嘅菜，咁睇你自己個人口味啦。咁有人可能會用白菜啦，有人會用呢一個西洋菜啦，又有人可能會用呢一個韭菜啦，咁隨你中意。咁但係用唔同嘅菜你就留意，有啲菜咧好濕嘅，咁如果濕嗰啲菜咧，你就可能要做啲功夫，譬如話要出水啦，烚一烚佢啦，烚完之後揾凍水浸一浸佢啦，浸完之後跟住要揸翻乾於水佢啦。你用好多菜都需要咁做嘅。除咗韭菜比較乾身啲啦。如果你用白菜啊、椰菜啊，或者係西洋菜呢一類比較濕嘅菜，你一定要揸啲水。如果唔係咧，個餡就會太濕噶啦。咁我哋屋企係比較中意食咧京葱、大葱。咁大葱比較乾身，咁基本上就唔使做我頭先嗰啲功夫啦。咁我今次就用我做大約20隻嗰啲咁嘅煎餃啦。咁呢度買咗半斤嘅半肥瘦豬肉。然後有一套講法就係，如果你中意嘅買嚿豬肉翻嚟自己剁，咁剁係一定係自己好啲嘅，但係你時間耐啲咯。咁我呢度咧就有一條京葱用唔晒喎，大約咁多度咧就應該夠嘅。
咁甚至有啲人中意 mix 到，譬如話 mix 啲青瓜落去啊都有。咁呢個真係睇你個人中意啦。咁我自己就有啲人可能會幾樣嘢啦，加冬菇啊，又加呢個雲耳啊，咁其實真係隨你。咁我哋屋企就中意用京葱咁整，我哋覺得簡簡單單，味道相當唔錯。咁我以前都整過好幾次，咁但係嗰幾次就唔係自己做皮啦，買啲街外買嘅皮翻嚟啦，咁啊方便啲咯，懶啲咯。咁今次自己試下玩下啦，因為都未試過。咁你京葱睇睇啦，如果太粗嘅，咁咪再切幼少少咯，盡量切碎佢嘅啫。嗱，我買呢個五花腩嚟嘅，咁我買咗之後，佢又我叫佢幫我打爛佢啦。咁打爛咗之後咧，我翻到嚟咧，通常我都淨會自己再剁一剁啦。咁咁啱，我今日煮個湯咧就會用雲耳喎，咁啊都整浸咗幾多喎，加少少落去啦。隨手揦一紮嘅啫，幾多我都唔係好知啊。額外再剁咗10零分鐘、15分鐘到啦，差唔多嘅咯。我覺得好正啊，剁到磨少少薑蓉落去，咁另外咧就細粒蒜頭，又係刨埋落去2粒，紹酒呢度大約係2茶羹到啦，生抽呢啲匙羹大約1羹。老抽少少，呢個羹大約1/3羹到，半茶羹到鹽，1茶羹半糖，蠔油又係呢隻羹大約1羹到，麻油。呢度大約我覺得係1茶羹到啦，咁就係咁多啦，應該差不多夠味。漏咗樣胡椒，少量，咁就朝住一個方向攪拌下佢。哇，聞到好香啊！嗰啲京葱同埋啲薑啊、蒜頭嘅味道，搞到啲豬肉咧起絲啦。呢個 OK 嘅咯噃，就雪一雪佢，雪翻佢半個鐘度先至包，咁咪會易包少少。準備包啲餃子，咁啊準備定一個平底鑊啦，即係鋪啲餃子上去。包呢啲餃子咧，哇，方法多得不得了啊！我就用一個簡單啲嘅類似好似鍋貼咁嘅形式啦。首先擺個肉喺中間啦，再揾個對接位，中間夾住，然後喺呢一邊。覆1下，覆2下，覆3下，覆4下，撳實。跟住另外一邊又係咁樣，覆1下，覆2下，覆3下，覆4下，撳實。咁就出咗一隻咁嘅形狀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方法，呢個方法簡單啲喎，有好多嘅，有啲咧又包到好靚咁，轉咁，你中意啊！網上好多方法嘅，有啲都幾好玩嘅，即係你有興趣你咪試下咯。搞掂晒啦，我擺晒落去個煎 pan 度，咁一陣間就會去煎嘅啦。咁喺煎之前咧，唔好開火住，就用呢樹大約啦1茶羹到嘅麵粉，另外咧就1/4茶羹到 cornstarch。咁跟住用少水開咗呢個咁樣嘅呢個 solution， 倒落去個鑊底度，然後咧冚住個鑊蓋就開火，但係要開到好細火，因為如果猛火的話咧就有機會煮燶佢啦。咁而家我開到最細火，慢慢煮下佢。都有成10分鐘以上啦，咁啲水基本上乾晒，檢查一下，啲餃子就應該熟噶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落油，喺個邊度拉啲油落去，想佢香少少嘅咧，亦都可以加少少麻油。
冚翻住佢，等啲油慢慢滲入去煎個底。咁落咗油之後咧，都係慢火，大約都係煎到佢4、5分鐘到，就差唔多啦。嗱，其實你聽到佢噼啪噼啪好均勻喺度噼啪嗰啲聲咧，咁即係話啲油已經滲咗去裏邊煎緊佢。咁啊，稍煎佢幾分鐘，咁就差不多啊。記住唔好猛火咯，因為猛火就好易煎燶佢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即係好冇信心嘅，咪稍揭開撩開少少，望一望下邊咩顏色咯。咁我而家呢個就差不多啦，已經煎咗1分鐘。咁差唔多咧，落咗水就慢火又煮，你見佢收晒乾晒水之後，咁嗰度講緊都可能成10分鐘㗎，基本上我啲餃子就熟㗎啦。咁跟住就拉油落去，就慢火又煎咯。咁啲油滲到裏邊之後咧，就會煎到佢個底香啊。咁呢度大約又係會差唔多5至10分鐘起碼㗎，多少少功夫啦，但係出嚟個效果又好靚喎。聽到佢 regular 咁自炸聲，其實就應該係熟㗎啦。咁而家就熄火，跟住咧做一個好好玩嘅工序啦，揾隻夠大嘅碟冚住佢，跟住嗱呢個煎餃子上台啦，咁啊全部都係卜卜脆金黃色，好成功啊！